哇！你有把遮㗎，係啊！你快啲過嚟幫我錄下先啦。攝影機。你係咩收影機啊？係啊。今日幾多部機啊？哦，喺你嗰邊啊，已經。你要入氣象世界先可以揾到佢。我唔入啦。咁你走就老細。因為佢一定係攻擊我啊！點解咧？你點知佢見到我啊？我去救嗰度嘅你。我未死啊嘛！佢一閂機你就咁我咪入去救佢咯。係啊！你點解我冇講過嘅？我都係鬼喺中間。咁其實我唔入去，喺度同你救我咪得咯。但我喺入邊，我係唔喐緊人，定係企喺度？邊度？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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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有快啲撞啊！太過分！即係我喺入邊係喐定唔喐？你見到有冇上下兩層？咁咪俾佢玩晒。係㗎。我嚟救你啊！即係入邊嗰4個人都係企喺度。咁樣10個嘅。快啲走啦！我幫你做啦。咁就走啦。咁你揼一下先啊！你唔好咁快救我。咦？唔係有揾咩？哎呀！我都話會俾人佢就死㗎啦。你嚟搞喎？係啊。射佢先，射佢救你。我相信你都會怪死。點解咁難射啊？我個箭都幾耐啊！你不如試下玩但我真係好中意用弓箭。你不如玩個機器嘅。不如玩個係你要玩個。佢心臟得咁細粒㗎咋？即係咪玩個兒子咯？所以你玩邊個？聽日聊一次。好翻啦，已經就嚟。爭少少翻去先。好威㗎！你救你。佢素食追龜者邊個？邊個係素食追龜者啊？嚇？自己人咯，好威嘅。本來叫咩？叫咩牛油果唔知咩？士多啤梨牛油果。素食追龜者。你叫素食追龜者2號嗰個。我諗住救啦，快救啦！因為元氣彈改唔到啊。地價都未出啊，而家。拜拜。應該用骨弓完全鎖定啊，命中監管者1超，我個目標係。剩翻個條僵屍嘅。